咁點解某一啲嘅大財團，點解上一代嗰啲哇，好似同下一代嗰啲仲會爭嘅咧？你明明唔係退咗落嚟嘅啦咩？你點解要撲翻出嚟重新要執掌，將個大仔踢走咗？係嘛？跟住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仔全部喺後邊排晒隊。點解你要排晒隊啊？因為我話事咯，條籌點樣派，權力點樣落，啲錢邊個揸，邊個負責邊一範，仲係最老嗰個話事。我未死啊！即係呢一個就係佢嘅安全感，無論佢嘅判斷係啱定係錯，呢個係兩代之間嘅爭鬥嚟嘅。如果你下邊嗰代人做得好，上邊嗰代其實佢如果佢唔夠寬宏大量嘅話，或者佢都係富二代嘅話，你知我講邊一個啦？佢本身都係富二代嚟啊，大佬，佢以前啊都係俾人話敗家仔嘅。我梗係要揾個機會嚟證明翻我自己唔係敗家仔啦！頂你個肺，我都唔知幾叻啊！係時不與我。當如果佢作為一個富二代，而佢下邊個富三代仲叻過佢嘅時候，佢係咪仲頂住啊？你奶嘢，我開心啦！冇人會想睇住個仔衰噶嘛，而自己開心噶嘛？但係人性就係咁可怕。如果我見到你衰，而證明翻我嘅能力仲存在嘅話咧，我係寧願見到你衰嘅。好可怕呢個世界嚇，所以你睇通咗個人性之後咧，其實對好多嘢都會淡淡然，係咁噶啦，唔使咁高期許，唔使對人咁有期望，唔使永遠都會撲心撲命，唔使搞咁多嘢啊！大家各自安好，過好自己嘅生活就得噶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家庭權力，佢聽咗你講就即係等於冇咗自己。